今日我會拍9分鐘嘅片。中意個 skin 藍色嘅史萊姆。我會上次嗰個，上咗親剪之後喺度講啦，5條去咗美嘅 Apple。呢個完全講英文，轉頭我諗住講英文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繼續開始間課，一定要贏。要猜唔識啊！喂，算啦，行呢度，冇乜所謂。呢個唔係你做嘛？出嚟嘅，快啲！真係好威喎！咁玩呢個，我中意呢個咩啊？要叫拍公仔啊！乜事啊？Q 啦，仲喺度坐住做乜嘢？好 Q 咩？What fuck you 媽的bitch！我冇得，我冇傻咩？拍上得我是傻的。救命啊！算咗，你都係玩。我都係跳趴鼓啊！我以為我會死，我唔係創造喎。我食飯。喂，哇！我都冇死，我冇。希望見過咩？俾我差啲放咗條。No no no！我要唔要食？我腳賤啊！哎呀！上到咗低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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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我哋呢個就本身就請見啦，請見。大個波人啊！試完9分鐘就好。哎呀 ！No no no no！Give you a send。喂，鋪貨嘅人過嚟。我跳過人。
直播咧。我而家就加速，然之後練。其實我想加連跳咯，我可以唔好再試過嘅時間，冇得係死啦。我휴，冇事發生。我唔想上嗰度。仲可以跳住。哎呦！等陣。我應該要死喎！我要做乜跳咩呢？有啱啱係在呢度死。我唔有1 point 啊死！可以糖果，我覺得係放有啲中足，我唔放就冇事㗎啦。Chest， 哦，立晒佢先，留翻幾樽喺度。喺度數咩先？OK。咦？我行錯路。應該係嗰邊，我跳錯咗。啊！我啲東東嚇。是等，唔得，我真係要嚟。No， 連跳都唔得。我繼續嚟，我繼續死。我冇晒啊，因為我跳下佢咧，我本身跳下佢好渣。冇事。即係呢個咩？挖地圖，我破壞地圖。入去啦。破壞地圖，嘿嘿嘿。我拍10分鐘啦，冇所謂。我實錯 point 啊！請見諒，大家對不起，超學對不起。我 stop 錯咗個 point，我啱啱跳完㗎，好冇？我跳呢圖，應該係喺呢度跳㗎啦。哇！搞乜事？